沙咀醫學日式放題嗰度食好嘢，象拔蚌、活魚，聽師傅講咧，全部都係即日到貨，全部每日都有新鮮貨翻嚟啦。跟住咧，頭先我見住佢呢個魚啱劏出嚟，一個嘴仲識咕嚕咕嚕咕嚕咁喺度喐啦，哇！真係仲識喐㗎 ！Hello， 好光啊，每塊都。我覺得而家佢係紅色嗰啲位特別爽，所以嗰啲就透明嗰啲位咧就係好鮮甜嘅味道。嗱，今日有人遲到咧，所以就我食先，你睇住我食啦。爽口一流。呢個一粒嘅西班牙一口豬，我自己燒，我會落咗豬肉先嘅，豬肉要爛啲熟。喂，呢度啊！喂，你唔好再遲啲先嚟，同我度邊啊 ？Sorry， 我都唔想你塞車嘛。真係食啊！好肚餓，講真，好肚餓。啊，芝士年糕正。喂，係啊，點解咁好出嚟食嘢？因為2人同行送1份象拔蚌刺身啊，4人同行仲送呢條活魚 Little Fish Fish， 仲嗌埋班 friend 一齊嚟。原來仲有 Movenpick 雪糕添啊！